大家好，我叫做 Ray，之前係做企業培訓啦，而家係從事室內設計同埋裝修已經幾年㗎啦，而係一間公司嘅負責人。我哋嚟緊呢都會同大家去睇一啲關於建築裝修嘅一個項目。我哋嗰個項目個名呢叫做長屋設計，關於一啲長者方面嘅嘢。首先我想問下大家，第一樣嘢，你哋心目中嘅建築廢料係點樣嘅？建築廢料，混亂廢料，咁樣係咪？係咪咁樣㗎？但係呢，最驚訝嘅呢，我哋行內人呢就會知道呢，其實有啲廢料呢唔係咁嘅樣，而係咁嘅樣嘅。嗱，呢個係嚟自我其中一個拍檔，一個建築商裏邊，呢啲都係建築廢料，佢只會喺一個完成咗嘅工程裏邊拖翻去佢哋嘅倉度擠2年，自然流失之後擠爆咗。跟住佢係會點做呢？再揾車去夾佢，跟住再倒當垃圾咁抌，係更加花人力物力去處理嘅一啲建築廢料。咁大概係一個工程類嘅廢料費裏邊呢，要處理呢啲嘢呢，佢大概佔咗2成嘅價錢㗎，20%㗎，係都幾驚訝喎。點解會有呢啲嘢出現呢？可能你會話，喂，可能香港我哋大家乜都有啦，好富有啦，所以我哋唔需要呢啲嘢，咁以至我哋有即係好似食 buffet咁樣，食自助餐咁樣。但係呢，呢一個就係一個房協佢出咗一個喺長者度呢，佢認為一個標準嚟嘅，一個長者要安居呢個標準係咁嘅樣㗎。但係個現實係點呢？我話俾你聽，現實呢就總係殘酷嘅。睇埋呢啲，呢啲呢就係我哋喺過程當中，我哋而家做緊㗎啦嘅一啲喺呢個計劃裏面嘅參加者，佢嘅屋企係一個老人家，一個大概60幾歲嘅老婦人啦。佢啱啱丈夫過咗身，你睇到哇啲電線係咁嘅，個浴缸我哋都唔知道佢有穿定係冇穿嘅，係咁你見到係啦，跟住嗰啲喺個廁所裏邊啲電線就條條揈啊、直穿啊，都唔知幾時先會燒啊！呢個就係個現實啦。我話喂，咁即係話頭先嗰度嗰啲嘢咁新淨，你睇下頭先抌出嚟，你睇下佢嗰啲瓷磚，係啊，即係垃圾都比佢屋企好嘅，係。再睇下係咪因為冇資源啊？又係因為佢哋做唔到嘢呢？其實呢，政府喺08、09年呢已經做咗好多唔同類型嘅支援，例如佢撥咗10億，去俾每個符合資格嘅長者去申請，每人有4萬蚊。咁去做佢嘅裝修，但係其實呢樣嘢我講出嚟呢，我哋喺過程當中做呢個計劃嘅時候，講俾10個人聽呢，有一半或者以上係唔知嘅。呢樣嘢第一樣嘢，知道嘅只會有區議員啦。OK， 係。第二樣嘢係佢個問題就係4萬蚊夠做啲乜嘢呢？呢個就係個主旨問題啦。因為我本身係一間裝修公司嘅老闆啦。基本上，我由前年開始係未做過一單工程係少過5萬蚊嘅，係啦。咁究竟係一個咩問題呢？我哋就會覺得係一個資源嘅問題，因為而家人工貴、物料貴。我哋睇翻頭先嗰啲咁嘅畫面，我哋喺度諗緊我哋可唔可以將呢啲嘢連結埋，而製造一個方案呢？而呢個社會企業嘅誕生就係咁。我哋強調，我哋唔係一間初創嘅企業，而係我哋係一啲業內人士製造咗一個方案而成立嘅一個計劃，係啦。呢個咁嘅長屋設計源自於15年，其實係嚟自於上年年尾，我哋一班建築人，我哋一班行內人啦，一班朋友傾偈吹水啦，即係而成立出嚟嘅。裏邊有咩人呢？犀利啊！頭先見到嗰個倉嗰間建築公司嘅少東啦，係啊，有專業嘅室內設計師啦，係啦，亦都有我哋做裝修嘅從業員啦，我哋當中亦都有建築師嘅參與嘅，即係話係一班，即係如果問緊營運嘅問題點樣製造盈利咧，其實我哋喺呢個行業裏邊係幾識製造盈利嘅，但係點樣去將呢啲盈利轉化成一啲社會嘅一啲 impact 啦，我哋有啲社會有啲貢獻啦，係我哋就想針對老人、環保同埋青年培訓而組合咗一個咁樣嘅計劃。呢個計劃係做啲咩呢？我哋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嘅嗰個情況就係一樣，我哋連結咗一啲
呢個行業嘅專長嘅人士，我哋知道點樣揾錢，我哋知道點樣慳錢，我哋知道有咩錢係應該要使，有啲咩錢應該唔使使，而利用呢啲嘢平啲咁符合到政府佢俾咗4萬蚊，你原本做唔到嘢，而呢4萬蚊喺我哋嘅手上係可以做到呢4個主題：安全、運動、宜居同埋有娛樂性嘅一個環境，等個老人家個生活嚟得舒服啲，而亦都配合咗可能有啲比較遠啲嘅影響，就係佢哋將來做到逆按揭啊，點樣去做啊，亦都可以攞得多啲嘅回報。咁啦，咁我哋咧就做咗一個叫做長屋60+1嘅計劃啊。長屋60+1嘅計劃好簡單嘅啫，我哋結合咗我哋點樣去各大建築商連結，佢哋收咗一啲剩料，跟住繼而咧我哋係會聯絡一啲村嘅代表，例如係一啲自救公屋裏邊嘅區議員，咁我哋運嗰啲剩料過去，而喺有設計師有設計底下，咁我哋去幫佢一啲符合資格嘅長者去申請呢個基金。第一樣嘢，第二樣嘢，我哋會幫佢安排一啲嚟自各大建築商嘅靚料。有啲料咧如果大家知道多啲咧，係嚟自譬如話四姨太間別墅啊，咁樣仲靚啲㗎，靚過你俾錢買嘅。咁咧，我哋亦都幫手去做一啲幫到老人家家居安全啊，或者安老嘅一啲物料嘅採購啦。咁啊結合出再加最後我嘅本業啦，室內設計同裝修，咁就組合咗我哋嗰個計劃。最簡單啲嚟講，我哋定期將唔同嘅建築商嘅料運到某個地方，幫指定限量嘅戶數嘅老人家去申請呢個基金，而做得比較好，幫佢哋家居環境提升。OK。而喺呢個過程裏邊發展呢，我哋而家頭先講緊，我哋而家第一階段，而家正值經歷緊嘅階段。而喺之後呢，我哋亦都會引入一啲學徒計劃。喺而家我哋係制定緊框架，未來我哋希望喺下年我哋可以去推出第一樣嘢，因為呢啲工程比較單簡，可以容易啲去做培訓。第二樣嘢，行業嘅人實在太貴啦，我哋相信再經過漲價之後呢，基本上我哋就算用埋成料呢，都係做唔到啲乜嘢嘅。咁所以我哋要開始為呢樣嘢去打算，咁亦都幫我哋建築業界做出一分力㗎，係咪？咁啊18個月嘅學徒培訓，佢哋係會有專業人士帶住，有市場嘅價格，咁亦都會有保證嘅就業，因為我同埋我拍檔嘅公司都願意請翻佢嘅最少 ，OK， 係啦。咁呢，而家我哋嘅現況去到咩階段呢？我哋就已經有3間建築商去支持㗎啦，係啦。咁亦都有6戶嘅長者去參與，其實個量會多啲，不過我哋開頭前期想我哋喺申請個流程裏邊做順少少，所以我哋喺開頭係其實有啲保守嘅。咁嚟緊我哋經歷完今日或者呢1-2個月之後，我哋真係會大量啲咁樣去接一啲唔同嘅單位去做。咁亦都會同一間大專啦、明愛啦，咁有一啲接洽，咁啊開始傾緊一啲培訓方面嘅一啲合作啊、協作啊咁樣。咁另外我哋亦都會有同一啲新嘅社會機構、社會企業機構去聯繫，例如而家有一間環保油漆，佢哋都有做一啲咁樣嘅學徒計劃嘅。咁我哋亦都係接洽咗、聯繫咗㗎啦，係啦。咁又係經過一個更新會嗰邊去做嘅一啲社會企業嚟嘅。好，咁咧未來嘅目標係點啊？咁應景應題，俾翻2部車大家。第一樣嘢，今年我哋嘅目標短期目標40單工程，相等於有5個建築商參與啦，相等於去做到啲乜嘢咧？就係大概我哋慳咗，我哋用磚為比例去慳，因為呢樣嘢係最容易計嘅，係啦，因為嗰啲沙啊嗰啲我好難計俾你。大概我哋慳咗1萬平方尺嘅磚。市場價格大概20萬，加埋運費各樣嘢，我幫呢個環保廢料總共慳咗60萬。OK， 咁而亦都會制定一個框架，未來喺下年之後，我哋希望呢樣嘢係5倍上升，係啦，即係去到200戶。咁亦都有10個學徒喺呢個計劃裏邊去參與，亦都會制定到。再多一樣嘢就係我哋會有一個津貼計劃嘅框架，即係話我哋除咗呢4萬蚊之外，我哋其實係你有錢啲，我哋接唔接呢？我哋接嘅。但係我哋接咗之後呢，將會制定一個好似平安鐘咁樣嘅計劃，
即係點樣將有錢人嘅錢，我哋再去補貼翻比較貧窮嘅家庭，因為個分定係會用晒噶嘛。咁我哋亦都會為呢一步再去打算啦。咁亦都希望咧慳到嘅剩料咧去到5萬個平方尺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短期嘅報告啦。咁多謝各位。